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就係同大家講下啲空瓶嘅嘢啦。要 cover 嘅咧就係有卸妝油、卸妝膏同埋美白精華，仲有防曬，仲有一支唇膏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喺度啦。第一個就同大家講下咁多卸妝油之中，都唔係多嘅，反正卸妝產品之中嘅我比較唔中意嘅一個啦。呢個就係 Bobbi Brown 嘅呢個 Cleansing Oil，佢係呢一大支未打碎係46刀嘅，呢個價錢我非常之唔喜歡啦，因為佢你卸妝油咋，你做好你嘅本分，46都有啲貴。佢味嘅話，佢係冇乜嘢味嘅。我比較中意有啲味，所以佢就一般啦。不過如果你好多錢嘅話，你都可以買佢，因為圖個安心啦。佢起碼冇 mineral oil 啊，冇唔會令到你有痘痘啊之類嘅，都寫得幾乾淨嘅。因為佢畢竟係油，呢個就係佢啦。第二個咧就係 RMK 嘅一個日本牌子嘅玫瑰味嘅 cleansing balm 啦。佢咧佢又真係好好聞。不過我覺得我應該唔會再買佢啦，因為 cleansing balm 同埋 cleansing oil 係唔同，你係要挖一嚿出嚟亂一亂佢。我冇呢個耐心啦，因為你都多一步嘅，真係又唔係啲太麻煩嘅事。不過你真係多咗呢一步咯。不過我發覺呢個 cleansing balm 同埋 cleansing oil 嘅唔同就係 cleansing balm 其實你溶開咗之後就好推好多啊，你就好爽咁啊，好舒服。佢嘅味係真係好好聞嘅，如果你中意呢隻味嘅話，都係非常之好啦。有一樣佢好鬱悶嘅嘢就係你唔可以完全咁用晒佢嘅，你見到係有少少剩嘅，畫唔晒咯，真係畫唔晒。不過佢都算係一個好嘅 product，因為佢係都唔會令到你有痘痘啊之類。反正我冇啦，佢唔會係令我有痘痘嘅原因咯。我嘅所有嘅卸妝嘅嘢我都會真係好用心去揀，所以我唔會揀嗰啲有 mineral oil 啊，或者會令我塞住個毛孔啊嗰啲成分嘅，所以就呢樣嘢。哦，佢嘅價錢咧都係比較貴嘅，咁細啱，其實咁細啱嘅話都幾襟用嘅。佢就係40刀咯。如果你喺呢邊買嘅話，就40刀係買到佢。我諗喺中國啊嗰啲地方都係會比較貴㗎，所以如果你真係中意隻味嘅話，你都可以去買嘅，就係咁。最後嘅卸妝產品咧就係一隻卸妝油，我係唔知點解咧，我當初可能見打折定係見平定係臨急臨忙，我一買買咗三支嘅。係啊，我就係一個比較癲嘅人，買咗三支，我係唔後悔啦。不過用咗咁多落嚟，係真係有啲厭。人人都會咁嘅咧，其實應該唔係我嘅錯，我諗。其實我已經空咗兩瓶㗎啦，不過有一瓶仲有少少。其實我係將呢一瓶新嘅倒落去，因為我驚我去 Calgary 嗰時我唔夠用，所以我就咁倒咗。其實我空瓶嘅話咧，就只係有兩瓶嘅，你當佢冇晒啦，我係用晒嘅，冇咩唔同啊，都係 cleansing oil 啦，都係洗得乾淨，因為佢係油啊嘛，你都係要支一支，然後點點點點點，你明㗎啦。所以咧就我好中意佢嘅就係佢嘅味，佢係一種有啲可能係天竺葵定係薰衣草啊，可能兩個都有咯。反正係一種好草本嘅味咯，你會聞得好舒服。所以每次卸妝咧，我聞到嗰陣味我就覺得好 relaxing 噶啦，而且卸妝係一個比較 relaxing 嘅過程，所以都係中意佢咯。我覺得我用完咗呢個之後，可能過多2年啦，因為真係有啲厭，我想試下其他嘢。之後嘅話，我應該會回購佢，而且佢咧係所有之中係最平嘅一個，即係近排用開嘅最平嘅一個。佢好似200蚊人仔你就買到一支啦。雖然佢唔算好大支啦，150ml。對比 Bobbi Brown 呢個係唔好意思，唔知佢咩 ml 添。哦，200ml，哎呀，爭唔到幾多啫，其實50ml，所以呢個係都算幾平㗎啦。200蚊人仔你可以買一支喎，都係值得試嘅一樣嘢。佢個味真係好好聞，不過可能都有啲人係唔慣佢啲味咯。不過我個人又真係好喜歡佢嘅，所以非常之好。而且你上網搜下啲 review 係真係有好多佢嘅好評嘅。
接下來係同大家講下美白精華啦，係有兩種嘅美白精華嘅。我嘅皮膚咧係混合偏乾，所以係比較乾嘅。如果嚟到呢啲西雅圖啊啲比較乾嘅地方咧，加上暖氣嘅話就係乾上加乾，所以係都 OK 乾㗎咁啦。咁嘅話，第一個咧就同大家講下適合乾皮膚用嘅一個美白精華啦。呢個精華咧，佢嘅缺點咧，佢有一個好大好大嘅缺點咧，就係佢超貴。佢係 Clé de Peau 嘅 Brightening Serum。呢一支嘢咧係要百幾蚊嘅美金嘅，所以佢係好貴啦。而且問心嗰句，我唔覺得佢有好犀利嘅用咯。可能因為我用得少，我只用咗呢一支，我係冇覺得有咩好犀利嘅唔同嘅。不過我買佢嘅原因，我係聽人講，佢係話佢用咗塊面，佢只用塊面，然後佢同佢條頸完全唔同色喎，就覺得哇，好似好 promising 咁，好似好 convincing，即係咁，我就買咗佢啦。呢個係一時嘅衝動，而且佢真係太貴，真係我唔應該咁嘅。唉，不過佢一點好咧，就係佢乾皮膚用嘅話，你就唔使接下來再做啲乜嘢，你可以直接搽 cream 得，你唔使再上多層油，你就可以唔會覺得好乾。佢係都可以保濕嘅一個美白精華咯。不過我就唔推介，因為佢真係好貴，而且係咯，冇咩用啊嘛。對我啦嚇，對我。咁仲有一個係要推介大家嘅咧，就係屈臣氏都買到嘅肌研白潤精華，我係已經用晒㗎。其實我用晒咗三支啦，呢一支其實係滿嘅，我未用晒。我用晒咗三支。嗰一支空瓶我唔喺身邊，所以我就只俾你哋睇到呢一啲咯。三支咧都係喺國內買嘅，所以應該唔算好貴啊，百幾兩百蚊你就有一支啦。問題係佢唔係好襟用咯，佢細支唔襟用，而且我一支咧我就會知好多噶啦，我會搽晒條頸同埋搽晒塊面咯。我應該知，譬如啲咁嘅接啊，呢啲 plum 仔啦，真係唔明點解會有咁細嘅 plum 仔嘅，我可以擠四下，擠四下。我而家支係乜嘢都冇嘅，因為我已經用晒啦，係支四下，有時先六下咯，睇心情，所以就用佢啦。我發覺咧，可能係因為唔同版啊，所以有唔同嘅樣啦。就係、呢一支咧，其實我覺得滴管嘅咧係稀啲嘅，不過好似冇咩唔同。唉，是但啦，反正我都用晒佢，而且我會用晒佢嘅。佢係真係有白到咯，你知唔知點解我會覺得自己白到啊？因為我有好多白過我自己少少嘅 foundation。哎呀，唔係你知添，不過我都有白過少少自己嘅 foundation。我係用咗之後，即係用晒佢哋之後啦，我就會去搽啲 foundation 睇下，咦，好似個色啱啲咯喎，或者我之前用啱啱好嘅 foundation，我就覺得咦，好似深咗啲喎。咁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好值得信任嘅一個 proof，係我係真係白咗嘅，而且平時照下鏡覺得自己都幾靚㗎，所以都係有用咯。最主要係平，不過咧佢係真係要你持之以恆㗎。我點解一買咁多咧？我唔知佢好用嘅，之前我係聽講佢嘅配方係比較溫和咯，而且紅果金啊呢個成分係真係 proven 係有美白嘅效果嘅，所以我就的起條心肝去做呢樣嘢，我會繼續做落去。嗯，不過佢有一個缺點就係你乾皮膚嘅話咧，你就要加多層油啦。我通常係搽咗呢一隻 serum，通常咧我係整咗 toner，然後我搽 serum，搽一紮 serum，你唔可以慳啊，最好唔好慳啦，而且佢咁平都冇咩好慳嘅，唔會心痛咧，起碼記得買一紮。咁咧就加多一層油啦，或者加多一層雅頓嘅膠囊啦，因為嗰個膠囊嘅成分係叫 ceramic 啊，反正嗰種嘢係令你嘅皮膚嘅抵抗力會好啲嘅，而且有啲抗老，所以係
咁係 doable 咯。或者你加多層油，因為佢單用嘅話，你係真係會乾。我試過啦，你係可能你到咗下午啦，反正過咗好多鐘之後，你就覺得誒塊面緊緊地嘅，唔夠保濕啊，因為佢不過佢都唔係佢叫白潤嘅話，我覺得佢潤做唔到咯。呢個係我唔好意思，就係要加嘅，非常之推介。唔貴，適合滴起條心肝去用。不過保險起見啦，你要睇下你對佢嘅成分有冇對你有啲唔好嘅反應，最好買一支先啦，唔好好似我咁一買買咁多。然後同大家講下兩支防曬啦，其實都用晒咗幾耐㗎啦，唔好意思嚇。呢一支咧係冬天用嘅，呢個係 Sophia 嘅防曬啦，美白乳液。我唔知點解佢叫美白乳液啦，不過你搽咗下真係有啲白咯。佢係塗改液嘅性質嘅，所以有時候我會唔記得熬，唉，咁係我嘅錯啦。不過真係要記得熬咯，要搽大概咁多啦。佢有個指示，都係比較貼心嘅。唉，日本嘅防曬一般都有指示㗎。佢咧係SPF 50+PA 4個加，所以係好穩陣嘅一個防曬。我喺冬天用，佢係你唔會覺得乾啦，好似嗰啲樹絲度金瓶嗰個叫咩安耐曬啊定係乜嘢？嗰個咧就係你用咗，你到下午啊，你會覺得有乾啊，反正你塊面會覺得乾啦。呢一隻佢就唔會，不過咧呢一隻咧，佢會令到你塊面有陣防曬味，即係你聞下，你係到咗下午你係會有防曬味。我唔知點解咧，有啲防曬係會咁嘅，就係咁咯。而且佢搽咗之後咧，就你唔好睇佢嘅美白啊！我覺得呢個美白係真係令你睇落去白啲咯，而唔係真係美白咯。佢係真係會白啲嘅，所以你要等啲時間俾佢有層膜喺度。呢個咧就只推介啲皮膚好乾嘅人喺冬天用，因為佢又真係好油，不過佢又唔會令你乾，所以都係睇下你點揀啦。然後接下來嘅呢一支咧，呢一支我唔識讀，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到，就係呢支咁嘅嘢啦。我係睇微博見人哋講防曬嘅時候，話呢一支話非常之唔油啊，又好輕啊，然後就好似好吸引喎。咁我就買咗佢啦。佢係 SPF 50，然後 P50+，然後 PA 4個加，所以都係穩陣嘅。我非常之中意佢，我係絕對會回購佢嘅呢樣嘢。佢唔貴啦，好似200幾300蚊人仔你就買到一支。雖然係真係有啲細支問題，一個夏天嘅話你夠㗎啦，真係夠㗎啦呢支嘢。佢嘅質地咧係非常之輕嘅，而且佢唔黐，都唔係話完全唔黐，佢唔係好黐，不過就係好輕嘅一嚿嘢啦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用晒，我擠唔到俾你睇。哎呀，仲有少少啊，所以就係咁樣。佢就係咁啦，佢唔黐，而且佢超好推開，而且佢唔使等佢吸收啊，唔使等佢油啊又點，佢就真係哇，非常之水潤嘅一樣嘢，有少少酒精味，就係呢個質地係好 adorable 啦，好俾人好中意佢啦，夏天用好好啦，而且我唔會覺得佢油咯，我都唔會覺得佢乾，我好乾㗎，你知唔知？我唔覺得佢乾，佢真係抵錫，我會用咯。呢個我肯定會回購嘅，而且我都會試下，有機會冬天用下佢，睇下佢會唔會又真係用到喺冬天用到。防曬嘅 section 就 over 啦。最後要同大家講嘅呢，就係一支潤唇膏。呢支潤唇膏係 suppose 係非常之出名嘅一支潤唇膏嚟嘅，係 Kiehl's 嘅，即係好出名嘅潤唇膏啦。我唔知中文叫乜嘢，好似叫1號潤唇膏啊，差唔多啦。佢其實都有好多號嘅，唔同號唔同味咯。呢隻味呢係嗰種冇味，佢講係冇味，其實呢，佢係一陣油味咯。我唔明點解咁多人中意佢，因為我好唔中意佢，我係真係千辛萬苦我先用晒佢嘅。佢呢
我唔可以反駁佢嘅收穫能力啦。我唔係好知佢嘅收穫能力啦，因為我冇乜要收嘅。咁咧，佢咧點解我唔中意佢咧？係因為第一佢搽咗就好似你啱啱食咗個燒鵝髀咁嘅，係好油、超油、孖潤腸咁嘅。而且佢可能係因為吸收太快，佢好快就冇噶啦。好似你喺空調房，你喺度玩手機啊，你 OK 好 dry 嘅搽，可能過2個鐘啦，你就會覺得有 dry 噶啦。所以你咁嘅唇膏，你點可以俾佢即係你唔可以信任佢可以保你一晚嘅水準咯？呢個唔可以 overnight 用，因為佢唔夠保濕。你都唔可以妝前用，即係你妝前搽唇膏之前用咯，因為佢太油啊，佢會同你嘅唇膏 react 啊，而且佢又唔係好適合平時用喎，因為你都唔想俾人哋覺得你成日喺度食燒鵝髀啊嘛，所以咧就唔係好中意咯，而且佢嘅味道唔好意思咯，真係好油啊，係真係油嘅味，我唔，唉，唔知點同你解釋。就算係你買咗一個薄荷味嘅呢一隻味，其實我真係有㗎，唔好意思，誤入歧途買咗2支。嗰個薄荷味，佢有薄荷味嘅同時，都係有一陣油味嘅，就係呢樣嘢，呢個係我對佢嘅睇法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同大家講咁多，希望大家喜歡我嘅 channel，多謝大家收睇。